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小老友啊 Andy 啊，有睇富士 X3 就知啊，佢又出咗咧最新嘅一部無反相機啦，同埋咧一支16-55恒定光圈2.8嘅呢支嘅 Zoom 鏡嘅第二代啦。咁啊，今條片咧就會為大家咧去介紹一下嘅。咁啊喺影片開始之前啦，咁啊記得咧如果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啊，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亦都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多支持啦，可以 follow 我嘅個人 IG， 可以 like 啲作品啦，亦都可以 follow 我咧攝錄嘅 IG 啦。因為落嚟咧我都繼續會有呢個攝影班會開啦，咁啊啲課程資料啊嗰啲咧都會喺 IG 嗰度咧就會發放㗎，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留意翻。首先咧就會為大家咧開箱咗咧新嘅無反相機先啦，咁啊就會咧呢個代號咧就會大家見到啦，就會係呢個 M5呢個嘅無反相機啦。咁嗱開箱睇翻啦，咁啊因為咧佢有兩隻色嘅，咁首先咧我手上呢一個咧就會係一部銀色㗎啦。咁啊呢部相機咧，其實睇落咧，我會覺得咧，其實係第一個感覺係非常之的色啊，細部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另外啦，咁啊除咗有銀色之外咧，咁啊佢亦都會有呢個嘅黑色啦。我自己睇過下嘅話咧，我就自己今次咧，平時我一定會揀下啲銀色啊，或者 X186我會揀銀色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咧，我覺得咧。XM5呢個咧出嘅黑色咧，我又覺得幾靚仔喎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兩部機嘅分別就會係咁樣啦，一部黑色，一部銀色啦。相機咧就用上咗呢個 X-Trans CMOS 4啦 ，processor 就係用翻呢個 X Processor 5嘅，像素就係2600萬像素。咁機上邊啦，咁啊亦都會有咧。第一樣嘢我會睇嘅就係佢係平頂啦，佢係冇，因為冇咗 EVF 嘅。咁啊，另外啦，亦都會有咧一個中意就好中意，唔中意嘅人就覺得佢係即係覺得佢冇乜用嘅呢個嘅菲林模擬轉盤啦。咁第一部有用到呢個菲林模擬轉盤嘅就會係 XT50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就我自己就覺得幾靚仔嘅呢個轉盤。如果對於係菲林模擬愛好者嘅話咧，應該都會中意嘅。有菲林模擬轉盤啊，咁同樣亦都會有翻菲林模擬嘅動畫咧，會俾大家嘅。而最新嘅 Real Ace 菲林模擬咧都會喺入邊嘅。咁啊，上邊亦都會有另外一個嘅轉盤啦，係 PSAM 啦，有 Auto 啦，有 Float 啦，即係平時我哋做開揀開嘅一啲嘅轉盤啦，亦都會有唔同嘅設定C1 至 C4 俾你可以自己記錄翻低有啲咩嘅模式啦。咁啊。雖然佢係一部我覺得係非常之初階嘅機仔啦，咁但係咧佢係亦都會有呢個前轉盤咧，同埋上邊亦都會有一個轉盤。咁我自己平時就習慣咧，就會係前面 set 做快門，後邊就會 set ISO 啦。光圈咧就會係鏡頭 set，因為大部分嘅富士嘅鏡頭都會有光圈環。咁啊，亦都會有 Q 掣啊、錄影掣啊，亦都會有開關啦。開關嘅呢個 shutter 上面咧，亦都可以裝翻我哋自己係好中意裝快門鈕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可以裝翻啦。咁啊，亦都會有得落閃燈，佢本身就冇閃燈嘅，咁啊可以落閃燈啦。呢部機仔咧，咁啊就反而咧會有個反 mon 啦，360度嘅反 mon 啦。我自己係接受嘅，即係我自己因為有時可能我做自拍啊嗰啲嘢，我覺得咧係幾好用嘅。我自己就 OK 嘅。咁有啲朋友就係覺得影相就未必需要啦。咁但係如果以翻入門機仔嚟講，係俾翻一般可能朋友又想影相又想拍 vlog，咁呢個就幾重要嘅。咁啊，另外啦，佢亦都會有 Pay 掣啦，會有 AE Lock 嘅掣啊、Drive 掣啊，都有翻晒有咪掣啊，原來佢好特別啊！終於見到啦，佢原來咧係喺個 hot shoot 嘅隔離咧係有得插咪啊！呢個幾有特別喎，之前都未見過有富士嘅機，即係近期嘅機係有呢個設計嘅。佢有 HDMI 啦 ，HDMI 咧就會係呢個最細嘅 Micro HDMI 啦、USB-C 啦，竟然咧佢都有監聽位喎。佢有得插耳筒喎，咁真係攞嚟拍 vlog，我覺得真係冇問題嘅呢部機。有 joystick 啦，我自己中意有 joystick 嘅，咁就menu 掣啊、display 掣啦，咁啊手握嗰個位咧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前後都有唔係平咗嘅，都有一個握位。咁因為成部機咧其實唔係太重啦，咁我覺得咧咁樣揸落去咧其實係冇問題嘅。即係除非你係用一啲非常之重嘅鏡啦，咁佢都係用翻咧 W126S 嗰粒細電，好合理㗎啦，因為就算 X186都係用佢啦。咁而卡咧都係單卡槽嘅，咁亦都係好明顯會估到㗎啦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部機咧最重要係價錢。
因為價錢咧佢只係6390蚊嘅定價，所以我覺得呢部機咧係絕對係好適合啦，想入門玩富士嘅朋友，想要佢嘅顏色，想要佢嘅菲林模擬，想要佢嗰個成像個效果嘅話，亦都會出嚟係文青靚仔嘅話，可以考慮下呢部機。好啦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開箱咧呢個1655 2.8啦。嗱呢支咧我自己亦都期待嘅，因為咧其實我就買過2次第一代1655 2.8啦。咁其實以成像嚟講咧，嗰支係冇投訴嘅，嗰支係靚，一定係個個都知道係好靚仔噶。就算係4000萬像素嘅相機用佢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唯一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佢嘅重量，我覺得真係大支咗同埋重咗。尤其如果我係用 XT5 呢類嘅機嘅話咧，我就會覺得咧佢真係比例上係會大支同埋重嘅。咁而新出嘅呢個咧第二代啦，咁因為其實第一代咧本身已經係會有LM 線性摩打啦，所以對焦速度會快啦，咁亦都會有呢個防塵防水滴噶啦。咁第二代亦都會係秉承翻會有 LM 線性摩打同埋防塵防水滴嘅，但係一攞上手真係第一樣嘢細支啲啦，即係起碼一上手知道冇咁闊啦。第二樣嘢重量佢真係輕咗嘅。呢個一攞上手就知啦，咁啊，所以呢兩樣嘢亦都會係大家咧，我諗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會升級噶。咁出咗呢支第一代嗰支咧，就應該就唔會再出咁啊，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我覺得要留意呢支。咁啊，佢亦都會鏡上邊啊，亦都會有對焦環啦，會有 zoom 環啦，咁啊外對焦外變焦內對焦，咁啊亦都會有呢個光圈環啦。光圈環佢今次亦都加入咗會有呢個 kick 掣嘅。咁呢個 kick 掣咧，拍咗佢之後咧，其實咧佢就會變咗係無極啦。但係無極咧，其實方面你都 feel 到佢有少少嘅 kick。我相信佢應該就唔係真正去到咧係一路無極到調校光圈咧，係唔會有一級級嘅。我相信一陣間咧我都會再試一試，再講俾大家聽啦。但係都會有，起碼咧就唔會即係會冇咗聲啦。對於拍片會有好處嘅。咁佢 filter size 方面咧就用呢個72mm 嘅，咁啊都係恒定2.8光圈啦，都係 EBC 鍍膜啊，都係呢啲噶啦。咁亦都有防塵防水滴啦。咁啊呢支咧係好多人都會問噶啦，呢支即係都會問下啲鏡喺邊度做啦。咁呢支咧就係菲律賓做嘅。咁大致上啦，咁啊開箱大家會睇到啦。咁啊亦都有遮光罩啦，會係一個蓮花型嘅遮光罩啦。係啦，蓮花型遮光罩啦。咁我相信咧呢兩 product 應該咧就對於新手入門啊，亦都會有一個唔錯嘅即係消息啦，因為價錢真係低咗好多啦，相比其他。咁唯一佢係對比其他機，佢係冇 IBIS 啦，冇 EVF 啦，咁啊冇 EF， 所以就可以減到個成本啦。咁另外啦，如果對於有玩開富士嘅朋友嘅，相信應該亦都會有興趣1655 2.8呢支啦，因為真係細好多啦。咁就算咧呢部機咧拍咗去即係。呢支1650用落去咧，亦都係我覺得都還可以嘅，出嚟嘅效果係咁咯。咁揸上手咧，亦都唔會覺得即係勁頭重尾輕嘅啫。就算咁樣用都得，就算咧自拍都仲做到嘅，都仲 OK 嘅。拼落去 XH2啊或者 XH2S， 大家睇到更加咧係會輕便好多啦。大家最關心就係價錢啦，咁佢定價咧就唔需要過萬嘅，只係需要9350蚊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啊可以留意啦。應該咧佢嘅發售日期咧就會係去到要11月先有得發售嘅。咁啊，因為我而家手上咧即係連攞呢啲 product 嘅時候 ，Examit 都未舉行啦。咁所以我都未有一個好詳細嘅資料，只係可以好初步開箱俾大家睇下啲機啊鏡啊係點樣啦。咁遲少少啦就會詳細再為大家咧去做翻一個評測嘅。